幾恐怖啊！生存有咩恐怖啊？黑暗定係你個網本身慢啊？應該係我個網本身慢啊，我係覺得我個網慢咯。嗯哼，但係其實依家你冇話喎，都單咗1.5G噶咯嗯，喎，中等咯，話慢唔慢，話快唔快咯。唔係喎，等陣都係玩一陣嘅啫喎。我定篤尿先，刷定個牙先。查理唔見咗啊！查理，密室逃脫模擬器。點解 Monhan World 個排名會高過 Wiles 嘅？屌而家 Wiles 係 PC 3隻 Monhan 最低嗰個。你啊，瞓啊！佢唔係內容，佢唔係咩嘢瞓，咪真係內容瞓冇乜內容，其實係冇打乜內容怪手感上手都好好嘅。係咯。鬧屎疏。哎呀喂！哇！黐線 CSGO 嗰個又換人數，斷崖式啊120萬，你覺得呢個電腦佔幾多？電腦玩家，真係斷崖式。電腦玩家會唔會佔一半呢度？即係實際人數60萬嘅啫。有機會係真人，可能真係得60萬。反而 Dota 如果係咁計，如果 Dota 係應該就真係個真人嚟嘅，應該真係全部都真人嚟嘅。老實講。70萬人會唔會多過英雄聯盟呢？ L 嗰條數佢又好似冇點擺佢出嚟喎，係咪啊？我睇到啦，我唔知呢個咩服啦，但係得
而家在線人數得個40萬。喂，彈好，阿斌屙完尿未啊？準備好啊，洗乾唔好諗淨，住唔好諗住咁樣避世喎。做逃兵。燕雲16聲， OK 嘅，我係其實推薦嘅鬧屎疏。但係我覺得你都係玩完翻㗎咯 Steam 喎版算。我會玩 Steam 版咯，因為相比國服嚟講真係方便好多。但係你想玩係 OK 嘅，好得意嘅一個遊戲。但係你咧？但你唔喺度啊？你咧？叫做點咧？你們那個面煙雲16星， 99嘅啊！最記得係佢可以滑跪啊，同人哋道歉，跟住人哋就會俾你贏。好撚大聲，好撚大聲好。嘈好嘈好嘈！魚眼視覺建議關咗佢，鏡頭搖晃都即刻關咗佢，逆水寒呢啲就應該接埋佢啦。隨翼同步都關咗佢啊！關咗佢。逆水寒都係極分。香口確認。水寒要嚟賺錢㗎，新年。哇，不過好撚辛苦啊！啲死人佬點樣壓靚晒啲價，開始真係鬼同你做啊！黐線調整至隱約可見。你如果真係對你嚟講，我都係咁覺得。如果你真係想玩一個武俠 game，最好嘅選擇應該係煙雲16星咯。你好，我係一個係啊，我零。係嗰啲代乾啊，我要幫人代拆。會死嘅喎，嗰啲勁辛苦我想講。屌咩你開價5蚊，隔離即刻同你開價3蚊，點撚樣搶啊？跟住人哋係用電腦整，要領你就手動。要領隻 game 細聲啲先。啱啊！太黑喎。哇！屌你老母！佢一開波就咁樣啊！哇！哦，好正喎！要落低啦。我錄緊㗎啦，我嚇佢我頭先唔記得睇嗰啲掣啊唔使睇啦，條 WASD 啫嘛，屌！ ！F 開燈。喂！ camera 喂，唔係喎，其實佢咁樣有啲暈嘅喎。又暈。唔係啊，真係㗎。佢個人咧太搖啊，有冇得教個人冇咁搖啊？已經關咗鏡頭搖晃。鏡頭搖晃你關咗㗎啦。係，我就叫你關。你睇下佢行個人好撚搖喎。開魚眼冇咁搖咯。你試下開咯。魚眼係咩嘢？都唔俾我開嘅。眼開魚眼成個芒就會變到勁咩啊？咁啊冇咁搖。佢都係搖。仲搖。真係好撚搖，唔得關咗佢。點啊？我而家要出去交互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咁依交互啦。哦，E 嚇都開唔撚到。咁啊要揀埋開始嘅咯開燈。
關燈，咁就可以。關燈，關燈。勁嬲佢喎。哦，條鎖匙喺度。知有冇踎低啊？你 ESC 一係 C 一係講粗噶啦。左邊嗰度冇喎。喎，冇即係左右度即係唔使踎低咯。冇喎，攞唔到喎。咁搞笑。個櫃啊嘛，即係明顯係個櫃啊。哇！喂，閂翻先，唔抵住，你呢邊先。哦，屌你普通衣櫃。哦，哇！屌你，喂，唔睇住，我唔睇住，擋一擋先。做咩啊？我想睇喎，你冇擋啊你先開？demo 啫，你驚咩啊？demo 冇恐怖嘢嘅咩？冇啊，邊會有？一般都冇啊。俾你試下個流程點玩㗎嘛，嗰啲玩法。佢而家下咗你正式版咪冇得嚇你咯。點解你有彈珠的彈珠聲？要啦，彈珠聲必需品。喂，幫好手尾幫你關門啊頭先邊個係開燈啊？ F 啊！仆你個街啱啱。我邊度知有彈珠的聲音咧？聽你睇下邊間房？喂，右邊咯，聽到右邊係應該呢個綠色門出邊。咁快出去？喂，唔得，奶奶地嘅。頭暈。我頭暈做藉口係嘛？ 1分30秒啫，大佬啊！呢個 cam 錄得哇！真係有喎，真係有嗰啲彈珠聲喎。向上定水管佢係樓上啊嘛？啫，水管聲嚟嘅啫。嗰啲水管嗰啲。呀，啲老人家中意玩彈珠噶嘛。哦，但係呢個真係幾撚有 feel 啊！呢個咁聰哥你玩，唔係即係講緊整我哋嗰隻 game。你可以直接抄撚晒呢啲詞 design 諗下。始終都要揾素材嘅，我覺得真係似喎呢個。可能係咯。要喂，我屌你老母咁撚黑！咁你都要玩一次，你先揾到個素材噶嘛？睇你玩一次仲有 feel 啊！直頭有為用家感受。個聲係咪就喺個屎坑嗰度出嚟嘅咧？呢個在樓上，啊，喺樓上啊個聲。只係屌你而家左邊呢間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好似有人啊屌！屌你而家左邊啦，即係個聲左。呢間房哇，我點入啊？我依啊，入唔撚到㗎。呢個你最後面靠呢間啦，即咁唔願意面對佢。喺呢個窿啊，記唔記得個窿啊？喂，唔得！咩啊？一齊睇啊！唔係啊，我聽日要翻工啊。乜撚啊？睇埋個窿先啦。咩啊睇下點解波哪有窿？唔係邊有窿啊？我以為係啱啱預告變嗰個窿嗱，啫。我聽就喺樓上嘅。信唔信呢個一波？行咁慢嘅點解佢？要睇嚟㗎。去407。
哇！我屌你啊！407咪即係呢間咯。開燈，右下角啊，係啊！呢啲全部抽晒嘅，呢啲全部聽日玩啦，聽日玩啦。唔係啊！唔係啊，我即係要翻工啊。唉，demo 20分鐘最多，屌！玩到12點瞓啦。你 Aaron 都玩20分鐘一場啦。喂，你未講 last game 喎，未瞓得。 last 咗啦。拉屎就要通關啦。藍，咁我點樣入去啊？佢又入唔撚到。咪你睇下嗰啲牌407啊。呢個咪407咯，又入唔撚到。乜都交互下先啦。頭先咪試咗咯，咪入唔撚到咯。拜一拜啊，可能。拜三拜。冇乜。屌我夠係咁提407你啦，佢都唔喎冇啊，係真係佢呢個 demo 係淨係未做好啦，因為可能408咯，入可以交互。 408係呢間啊嘛，408。喺408度入。喂，我唔得，唔玩，有人開門俾你嘅而家。唔得，你啱唔得，話冇開門嘅。哇！屌佢老母，唔得，屌！聽日先，聽日我一定爆關。話人筆，即刻人哋即刻俾通關俾你啦。聽日即走。聽日100%爆喂，關。咁打唔打 Aaron 啊？認真嘅，拉屎。我